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終於有時間咧，同大家講 A88RR 砌嘅時候有啲咩發現啊！因為呢架咧係被譽為咧2025年最貴嘅一架1:10 Touring Car。咁我會同大家講下中間咧，即係砌嘅時候咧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啊！我亦都唔係幫佢賣廣告，所以咧應該係中肯。即刻開始啊！嗱，由於我係由 A88開始砌 Automatic 嘅車嘅，咁到今次嘅 A88RR 咧，差唔多係4-5次轉款㗎啦嚇，咁我就應該係好熟嘅。咁但係咧，我今次見到咧有啲嘢咧，呢架車係進步咗。例如咧，一開頭佢叫你砌嗰啲搖臂嘅下面嗰個喐動位置咧，咁嗰啲虛位真係做得好好啊，即係好少虛位，亦都好暢順。咁就唔使之前咁咧話有啲咩鉗啊佢啊咁咧，又或者咧係 check 下佢有冇虛位咁咧。而家呢架車咧嘅呢啲位置咧，嗰啲波頭嘅位咧真係好好。咁啊就咁照砌咧，我發現就好好啦嚇。咁如果你而家睇下咧，有冇虛位咧？幾乎零虛位嘅。但係咧又好暢順。我整嘅時候咧就佢叫你乜嘢都唔好搞住，就咁整咗呢4條臂先嘅。咁我都覺得如果你跟住砌咧係好美滿嘅嚇。呢個第一樣嘢係抵讚。嗱，另外一樣嘢抵讚嘅咧就係佢都係跟翻 A88R 嘅。喺呢啲螺絲上面咧，即係嗱呢啲見到呢啲螺絲咧，同隔離呢啲螺絲係有分別嘅。咁佢一樣係俾咗啲特別嘅螺絲咧，俾你照即係對準嗰啲位嘅。呢種螺絲好得意嘅，去到近擰嗰個位嘅嗰啲螺絲牙咧係冇咗螺絲牙，咁啊粗翻啲，咁就啱啱咧擠落嗰個窿度就唔會有虛位。咁如果擰實嘅話咧，應該呢個油壓啦，又或者係嗰個波箱呢啲位好準確。如果就咁用啲普通嘅螺絲咧，就可能冇咁好。咁呢個要大家都要留意，認翻啲正確嘅螺絲啦嚇。咁喺呢方面咧，A88RR 咧同 A88R 咧都可以做得好好嘅，啲位好準確，亦都係第二樣嘢咧，我覺得好優秀。咁第三樣我發現嘅嚟到呢一代啦嚇，呢一個愛嚟固定嗰個 roll bar 嘅呢嚿膠咧，嗰啲窿位都好準，唔好似以前咁咧要夾硬擠落去。咁呢個亦都進步咗啦。我唔記得咗 A88R 真係咪咁好咯？咁但係 A88RR 咧呢個版本咧，呢嚿膠嘅嗰啲大細咧都係好好嘅，照砌就可以啊。人都最留意咧就係嗰個新款嘅油壓啦嚇。咁亦都有好多網上嘅説話咧，話呢個油壓係好難整得好啊。我都覺得係啦，好難整得好啊。尤其是咧，佢而家有即係有一個新嘅設備啊，即係譬如靠呢一粒螺絲咧，如果我調校呢一粒螺絲咧，就可以令到呢個油壓咧嘅油嘅嗰個阻力咧有 progressivity 嘅，即係會累進嘅。咁例如我而家咁擰咧，就應該係最 linear 嘅。如果我擰個另一個方向咧，都幾難校準㗎。如果我擰向呢個方向咧，就應該係最 progressive 啦。如果擰翻過嚟指住個油壓咧，就應該係最 linear。咁呢個效應咧，如果做得好嘅，當然係最好啦。即係可以喺一路行車嘅時候啊，或者突然間翻嚟，我覺得有少少想改變嘅話咧，就可以改變嗰個油嘅 progressivity。咁呢個係一個新設計嚟嘅，俾 A88R。咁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好多人都發現咧，由於加咗一塊可以喐動嘅鋁嘅片咧，咁嗰個油壓砌嘅時候要留意嗰個鋁片嗰粒滴咧係咪同呢個蓋咧配合到，同個油壓蓋配合到。如果配合唔到嘅話咧，咁就會出事啦嚇。即係如果唔係篤正個窿入去呢塊蓋嗰度咧，咁你就會發現咧，成日都好似有氣泡喺裡面咁。咁我整咗好多次先成功嘅，有1-2個油壓。咁啊整完之後咧，應該咧就係撳落去咧，就係唔覺得有空氣嘅嗰個反應嘅。如果唔係咧，我試過整過幾次咧，
都發現咧，應該裏面第一下咧有一個空氣反應咁樣。原因就係嗰塊活動嘅鋁片咧唔能夠喺正確嘅位置。咁呢個大家真係要留意。好似話咧有一個新嘅設備咧，就唔係 Osomatics 出嘅，係第二啲牌子出俾 Osomatics， 好似係 MR33咧，就俾一個膠嘅用 3D print out 嘅蓋咧，俾你倒多啲油先，跟住先加嗰個蓋落去。我諗咁樣做咧係好啲嘅。咁我希望咧，如果呢度有人整過呢個油壓，亦都有同樣嘅意見嘅，或者唔相同嘅意見嘅，請你多啲留言啊嚇。咁如果冇玩過上一代 A88R 嘅，就會中意埋呢一個位嘅。呢個位咧可以校嗰個油嘅結同埋稀嘅反應嘅，即係譬如我而家咁校咧係最結最稀嘅，咁我一路校落去咧，咁先至係去到盡先係100% 嘅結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揀300度油嘅啫，因為我個玩嘅地方咧嘅找著力就唔係好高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350應該係好好嘅開始嚟嘅。350度油，即係話咧你可以校咁就係350嘅100%，令到最盡呢一邊咧就係350度嘅60% 嘅啫嚇。咁所以嗰個範圍都好廣闊嘅。咁咧我發現喺PYC 玩咧，我成日都要扭下呢個嘢嘅，因為朝頭早同晏晝咧分別好大。我係一路將架車越嚟越咬嘅時候咧，就要校結佢係好好嘅嚇。嗱，一路有玩俄羅斯嘅呢啲車嘅人士咧，應該對於佢呢個比較臭名遠播又容易蝕嘅呢個位咧，就有啲怨言嘅。咁我都係其中一位啦，因為咧佢嗰粒滴咧，黑色嗰粒滴咧係好容易蝕咗，跟住之後喐動咯。咁前面會少啲，因為前面咧會保留多啲油。後面呢度咧，我就而家用一個辦法咧，用一啲膠喉咧冚住咗佢，跟住喺裡面擠多啲黑色嘅油，咁已經希望咧就可以令到嗰個磨蝕嘅程度咧減慢。咁我只係走去亞苗街買呢啲咁嘅熱縮膠咯。咁當然你要如果你唔好肯定嗰個粗幼嘅話咧，一次過買唔同嘅粗幼咧，就自己試下啦嚇。咁咪擠咗佢喺呢個位，咁當然要前後都要多啲啦嚇。咁用加熱嘅時候又要小心佢有冇揩到粒啤令咧，或者擁住粒啤令太多啦。咁最好就有開位兩邊。咁我而家呢度冚實晒咧，我可以倒堆黑油落去咧，就等佢磨損嘅程度減慢。嗱，另一個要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做法咧，就係咧。我係將兩粒啤令咧擰到實晒嘅。點解咧？因為中間咧我係攝夠 collar 嘅，攝夠一啲墊片嘅，攝到嗰兩粒啤令咧係有少少向外出，跟住咧就擰實呢一粒六角螺絲啦，揾啲嘢拱住佢啦，跟住再擰實呢粒黑螺絲。咁咧我而家咧呢啲位嘅軸咧就唔會有出入嘅。完全頂實晒嘅，咁亦都暢順嘅。我檢查過亦都好暢順嘅，因為咧佢兩粒啤令咧，我就攝到咧變成一粒咁上下嘅距離嘅。咁跟住先上實呢粒螺絲。咁而家你發現咧係冇虛位乜滯嘅車咧，個轆咧係唔會咁樣搖動。咁呢個你都可以留意啊。如果4個轆都做成咁嘅話咧，咁你會比以前更加找地力更加好啊！咁另外一個位，如果你係即係打算買呢架車或者整呢架車，你又用呢個 servo 咧，呢個就係 GTS 2嘅XG Power servo 咧，你就一定要有做少 DIY 嘅，要飛咗呢個servo 咗嘅其中一個位嘅，即係而家我手指甲指住呢個位咧。佢會頂住呢個 servo， 所以如果就咁整埋呢個 servo 同埋呢個 servo mount 咧係唔得，咁呢個就係一個瑕疵嚟嘅，大家要留意啦。咁另外有啲網民提醒我咧，其實Osomatics 已經改變咗佢自己嗰啲波頭膠㗎啦，咁但係我都唔信佢啊。
我成日都覺得佢容易甩啲嘅，亦都唔係佢又有虛位，但係又唔暢順嘅。我都係換晒Yokomo 嘅呢一啲，咁我覺得而家整落去咧真係好理想，又 fit 啦，又暢順啦，又冇虛位，呢個好難得。咁我換咗鈦嘅波頭嘅，咁啲鈦波頭同佢原本送嗰啲波頭咧，嗰個大細咧真係一模一樣。咁你可以考慮買 T-Works 嘅呢啲鈦波頭。咁我都換咗泰羅斯嘅，其實呢啲嘢可以唔做嘅，呢個自己自由選擇。咁但係呢一塊碳板咧，佢嚟嘅時候咧，兩塊咧係應該係一樣厚度嘅、一樣形狀嘅碳板嚟嘅。我相信我咧去玩之前咧，我一定會飛到中間通咗，因為佢而家中間咧有兩個接駁位嘅。我起碼都會劏咗呢兩個接駁位，有機會再劏埋呢一個位。咁如果都覺得唔夠好咧，因為佢如果咁做嘅話咧，架車應該咧就會推頭啲。如果我再發現佢唔夠轉彎咧，我可能換咗呢一塊，做一塊幼身啲嘅，因為佢有一塊比金屬底板嘅嗰種二樓板咧係窄啲嘅。咁嗰個咧我成日都使用嘅車頭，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如果你係 PYC 玩咧，你又想架車好走啲咧，呢度應該劏開佢嘅，揾塊窄啲嘅板試一試啦嚇。咁咧我一路玩咧都冇用到呢兩個撐嘅，即係呢個油壓左右嘅油壓撐嘅碳板嚟嘅。咁我今次咧可能會試下，因為咧我發現咧我撳呢個油壓嘅時候咧，其實個底板都有少少咬攣嘅。嗰個油壓咧係傷咗喺塊底板度啦，跟住咧我發現。咦，撳上架車撳上去嘅時候咧，個油壓撳上去嘅時候咧，個底板有少少咬動，咁所以我哋今次就試下加下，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嚇。咁其實呢塊橫撐咧，即係呢個油壓撐咧，係會令到架車有減少咗 roll bar 嘅作用咧，因為依邊撳過去咧，就嗰邊硬啲嘅。咁大家如果有多啲經驗嘅，關於呢兩塊板咧，快啲即係教下細佬啦嚇。車尾都係，我都係暫時加咗呢兩塊板先啦。如果發現唔妥，我都可以即係拆咗佢啦嚇。但如果你係 PYC 玩呢架車嘅，咁我諗我首先就要問下你，究竟係早上玩啦，定係晏晝玩，定係夜晚玩啦？我咧就係早上玩多嘅。早上咧PYC 個地方咧就即係嗰笪地咧就唔係真係好找出嚟好高。咁我呢度會攝少啲，而家暫時一個選擇咧，即係我之前憑經驗話俾我聽咧，係1mm可能開始係好啲嘅，車尾1mm啦，前面車尾嘅前面都係1mm啦，跟住咧車頭咧我就可能半 mm 跟住唔攝嘅，即係4個咧就係0.5同埋0。咁咧個車頭咧有少少 dive 嘅，即係有少少潛水嘅。咁你都可以由呢一點度開始啊。如果你唔中意嘅話，你先慢慢攝下啦。我通常都好憎架車唔夠轉向嘅，咁但係有啲人就可能覺得反而係即係太過轉啊，應付唔嚟嘅。咁呢個真係好個人嘅。咁你可以，如果你安全啲，你可能全部攝晒1先啦，咁容易啲即係開始啊。如果你唔係好熟嘅話。咁咧上面咧佢個而家原裝嘅 setting 咧亦都教我攝少啲嘅，咁我平時咧冇攝到咁少喎。咁而家咧我係0.5車頭，呢兩度係0.5啦，出面係1.75啦，跟住車尾咧呢度係1啦，即係兩邊都係1啦。咁出面又係1.75，咁由呢個點度開始。咁我上一次嗰個 A88R 咧。我就係攝翻多少少嘅，即係4個位都攝翻多少少。今次咧，我就跟完咗 setting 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如果唔係，我都翻轉頭跟而家我原本嗰個 A88R 咧做翻相同嘅嘢。咁我都要求電變啊，同埋摩打啲電線嗰啲安排係整潔嘅。咁未必一定夠即係某啲高手整得好㗎嚇。咁但係而家睇落咧就〜即係你都可以咁諗啦，嗰3條線就最短走出嚟，啱啱去個摩打嗰度。咁個正負極咧就咁走過嚟，跟住咧有個電容咧，我暫時擠喺呢邊。我有啲車就擠喺呢邊作為一個平衡。
咁但係而家懶啦，可能即係呢邊就萬一換電變得快啲，咁亦都唔會干擾條拆皮帶嘅嚇。如果由中間過擠咗呢邊咧，你要拆皮帶咧，你就要焊下嘢或者搣下嘢，咁啊麻煩啲啦嚇。咁你都可以諗下咁整嘅。如果你係買咗呢架車，跟住電變嗰條電線咧，有啲人喺上面過咁，其實咧呢架車咧個摩打座咧。下面有條罅可以喺下面過嘅，咁我而家應該咧就喺下面過，咁所以你見到呢條線咧就喺呢個位嘅，咁應該咧係唔會阻礙架車喐動嘅，照計係有條罅啱啱好嘅，咁你都諗下即係下面啦，但係下面咧就令到你想拆呢啲嘢咧就有啲麻煩啦，整嘅時候都係論盡啲，咁但係熟咗你就會覺得咁樣即係整潔啲啦嚇。咁個接收其實我應該再過少少咧，唔好干擾到啲風扇。最好嘅接收咧就再前啲啊！咁但係而家啲線我唔記得咗點解咁傻瓜，整咗喺中間啲，咁又冇地方整嗰個 sensor 啊！呢個論盡咗啊！咁你都即係考慮下，究竟呢個接收嘅位置應該喺邊度位黐最好咧嚇？我記得好似因為咧，即係我把風扇嗰條電線好短嘅，咁啊要就咗條電線就搞成咁啦嚇，咁呢個就希望大家可以避免咗。咁咧有啲人唔係咁樣整呢個電變嘅個方向咧，就有啲人將個掣咧向後啦，或者向外。咁但係我個發現咧，我可以咁樣去開關啦，我亦都有留翻個位可以調校呢個電變，令到咧呢三條線係最短嚟去到摩打。咁啊，唔係個個人都會咁做，因為有啲人嘅手指粗啲啊，開唔到咧就會鬧鬼我，話我傻咁。咁啊，每個人有唔同嘅選擇嘅。咁樣玩接收咧，亦都令到嗰條sensor線係最短嘅。咁啊，有咁樣嘅好處嘅。咁呢個摩打咧，唔係我幫佢做廣告，亦都唔覺得佢係好特別好快。咁但係我起碼知道佢係咩力量，我容易試到呢架車。咁如果你突然間貿然整個好快嘅摩打咧，你以為架車快，其實架車就未必一定係快，只不過摩打快咗咧。咁所以我都係用住啲我知道嘅嘢先啦嚇。咁個尾束角咧，即係個尾 toe in 咧，我通常都係1度開始嘅，咁最多都係2度，我好少再多啲尾束角。咁有啲人就行到3度，咁呢個你真係要自己揾下你最中意嗰個位置啦。2度應該安全嘅嚇，我就會覺得。咁但係我就中意1度，希望轉多啲啦嚇。camber 咧，我頭尾都應該係即係如果係真正係度到個碌鈴咧，應該係1.5度 camber，頭尾都應該係。咁另外有一樣嘢我真係發現到嘅，唔知道你哋會唔會發現到啦？就係嗰4粒頂住彈弓油壓彈弓嗰4粒螺絲咧，喺形狀上咧係有少少分別嘅，應該就唔會嘅，應該3、4粒都係尖釘型嘅。咁但係俾我發現到我呢一架車跟嚟嘅咧就係2粒係尖啲嘅，另外2粒咧真係有機會咧係冇咁尖，有啲 progressive 嘅。咁而家我就將 progressive 嘅擠咗喺車頭，即係圓啲嗰2粒啦嚇，擠喺車頭，尖嗰2粒就擠喺車尾。如果我發現有咩唔妥咧，我就可能4粒都換晒尖。咁你亦都即係如果你買到呢架車，你都留意下佢嗰4粒螺絲，即係依4粒啊，頂住彈弓嗰4粒，好奇怪嗰4粒啦嚇。有冇啲形狀上嘅分別？我就見到咧，我嗰盒裡面嘅其中2粒同第22粒，另外2粒係有啲唔同嘅。呢一個咧，我揀咗嘅咧就唔係原裝 Osomatics 嚟嗰個電架嚟嘅。咁我呢個咧就係 T-Works，咁佢可以撳住呢個掣咧就可以鬆到。跟住你想即係擠咗個電之後咧，你咁拍翻埋咧，咁就棘實㗎啦，係一個快拆嚟嘅。又唔使用工具，用個手指就得㗎啦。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呢個 T-Works 嘅出品啊。我都唔係為佢賣廣告，但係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方便啲啦，同埋我就容易啲校到高矮。原本嚟嗰個咧係一嚿膠咧，咁你都係攝嘢嘅。咁但係又成日要用六角批先至可以調校到，同埋拆啊裝啊都係要用六角批。咁呢個用手指就可以係方便好多，可以考慮下。咁啊，齒比咧都係好個人嘅，因為每一個摩打都有少少唔同啦。咁有個 track 又唔同啦。咁但係而家我暫時咧就根據我一路玩嘅時候都得到嘅一啲
經驗咧，我暫時就揀咗100次同埋31次嘅應該。咁呢個距離咧，100同31咧就令到個摩打咧就比較前啲嘅。咁差唔多係用到最盡嗰粒嗰個螺絲位啦，即係個摩打應該係褪到最前咁滯啦。即係如果我再用30次咧，應該唔得。咁呢個你都要留意下。即係如果買齒嘅時候咧，佢有啲機會唔掂，有啲要頂住咁。即係如果你買齒嘅話咧，你亦都唔想好似我咁問嘅話咧，你就可能揀102幾嘅齒啦，104嘅齒啦。或者106嘅齒啦，就比較安全啲，你會有多啲位置咧校個摩打。咁但係亦都要留意你係咪你個牆咧係適合呢個齒比啦嚇。嗱，去到今時今日，我都仲係用緊 Servo Saver 嘅，咁一定有啲人唔中意嘅。咁但係而家你睇下呢個雙星嘅田工嘅金屬 Servo Saver， 差唔多接近挨近200蚊嘅。咁但係咧佢真係冇虛位嘅。就算喐都唔係喐佢㗎嚇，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即係金屬嘅 Servo Saver 可能都好適合你。咁都有啲人咧買再貴啲嘅 Hoodie 嘅，有啲貴啲嘅 Hoodie 嘅 Servo Saver 都可能係好好。咁我就錫 Servo 嘅，我亦都唔想話撞下，即係撞下車就掃咗個 Servo 齒，咁要成個 Servo 換。我情願佢偶然有1兩下冇咁反應好啦，咁但係照計唔會嘅。即係其實佢都好硬嘅嗰個彈力。咁我而家架車爭咩咧？爭舊電嗰啲海綿墊啦，同埋未曾校好依2粒的嘅高矮啦。咁我跟翻我其他嘅車舊車啦，同埋未曾加殼鉗啦。佢亦都會加翻2個橫撐喺呢度，等佢個後尾轆咧唔會攝咗個殼入去啦嚇，咁我就行得噶啦。嗱，今次同大家分享呢架車咧，去到呢一度啊。如果大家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揾翻播放清單裡面新嘅模型咧，你就可能揾到呢啲嘢啦嚇。追蹤住，我會繼續整好呢架車落地嘅，到時同大家再分享。再見，各位。